黃教練啲腳都好鬼齊，啲手腳都。唔係咯，黃教練唔使啊。即係等最後嗰10秒，大家鬥快攞翻，淨係攞一分。就會阻住晒添。你作為小夫嘅黃教練咦，黃教練都好喎，呢下都好靚喎。爭少少。我睇唔到。咩啊？我覺得幾好喎。應該係爭少少。我覺得就爭少少。但係要距離5 cm 啊嘛。咁係入晒嘅。3啊，黃教練已經。哎呀！你死啦，好似冇冇。邊邊？紅嘅藍啊？梗係藍啦。冇乜點喐㗎咯喎，已經係。係咯。哇！好，呢下都好靚喎，點解唔俾分啊？好靚啊！都唔知俾邊個，我都睇唔到邊個。我睇到紅色喎。我都唔知係邊個。兩個一齊出，我唔知。哇！好嘢喎，竟然避開喎。係啦。哇！好靜喎，呢兩個大家。係咪紅啊？好斯文喎呢兩個。搞到咁靜嘅。歐陽教練就手勢，咁啊黃教練又唔想逼佢。就逼佢。有冇到？擒入啲啦，黃教練。我都佢 OK 啊，係啊，喂，行入啲啊，攞下分啦，唔得啊，唔得，哎呀，完啦。